多謝大家今日參加我哋觀鳥會嘅 talk 啦，我就係Anson 啦，觀鳥會嘅研究主任。跟住今日有我嘅同事 Kenneth 都會一齊教大家用 eBird 嘅，Kenneth 可以 say 個 hi 係。好係，各位好。，OK，好。咁我哋首先咧就今日會講啲咩咧？就係會當然啦，講下咩叫 eBird 啦，跟住我又會講下 eBird 最理想嘅用法啦。同埋之後 Kenny 咧就會介紹下，最後就會介紹點樣，即係同大家手拖手咁樣教大家用。會嘅，Ken，好，跟住之後係 Kenny 就會陣間就會有一個 workshop 啦，教大家用 eBird 啦。咁到時我都會喺現場幫大家手，同埋網上有問題都可以問嘅。跟住另外咧都會講下呢個Merlin Bird ID 嘅簡單咁樣介紹下啦，啲圖鑑功能啊、鑑定功能啊，好，首先啦，大家有冇人係用過 eBird 嘅？可以舉下手。有，都有少少。咁網上嘅人咧，多唔多人用 eBird？網上都有啲人有用喎，睇嚟。好啦，咁就真係好多朋友都未用啦。咁同埋嚟得聽嘅都可能係想認識多啲啦。咁我就講下啦。eBird 咧就係全球最大嘅公民科學平台之一嚟嘅。係專注喺觀鳥啦，咁另外一個好出名嘅平台就叫 iNaturalist 嘅，不過通常觀鳥嘅人都比較少用，因為 iNaturalist 係咩物種都包攬啦。咁個 eBird 咧就係專為 birder 而設嘅，佢就設計上啦，同埋好多功能上咧都係會好方便到觀鳥者嘅，連大家可以入 data 啦，跟住可以睇其他人嘅 data 啦，睇下自己嘅 record 啦，基本上就好似玩 Pokemon 咁樣，我覺得用 eBird 就直情。好似有個 Pokédex 喺我褲袋度咁樣，大家咁就最簡單講下 eBird 嘅個 app 嘅功能啦，就係你可以好簡易咁樣咧去整合自己嘅觀鳥記錄嘅。因為其實咧有 eBird 之前咧，可能有好多人都會用，可能要寫低啦，可能有 notebook 或者係可能要用 Excel 咁樣啦。咁其實咧，有一個 eBird 之後咧，你就可以有一個統一嘅平台可以入 data 啦，同埋都可以睇翻自己嘅觀鳥記錄嘅。大家點樣用咧？陣間第一陣會有詳細教學，暫時我就會介紹下其他嘢先。大家咁樣啱過嚟啦，你入咗啲 data 之後咧，佢嘅好處就係都好容易睇翻自己嘅數據。例如你望到嗰個地圖啦，咁左邊嘅地圖就係佢越深紅色咧，就係代表你喺嗰個地方有越多雀仔嘅，睇到越多雀仔嘅。哇！呢個人都幾犀利啊，去過好多地方。跟住之後，你又可以望到你自己，例如香港啦，你可以揀地方嘅。呢度見到有個地圖，你可以撳入去咧，就可以揀你喺嗰個地方今年或者有史以嚟睇過幾多種雀。即係例如呢個人喺香港就睇咗378種雀，今年就睇咗219種雀咁樣。跟住可以睇翻之前唔同年份嘅睇過嘅雀仔咁樣，都真係好方便嘅。所以就係可以自己睇你嘅 live list 啦，呢啲甚至乎你想挑戰下自己，睇下今個月睇幾多雀嘅，你都可以睇今個月，淨係睇今個月睇咗幾多種雀咁樣。跟住之後，除咗睇自己嘅記錄之外咧，eBird 另外一樣好嘅嘢就係因為咧，佢係一個公民科學平台啦，佢啲數據係大家都可以攞嚟，大家都可以下載嚟睇啦，同埋佢都有好多小工具去方便大家去睇人哋記錄嘅。就例如啦，而家你手機版可以睇到呢啲，你就係撳手機版咧，你見到下邊咧係有個掣叫 Explore 嘅，嗰度咧係就會話俾你知，你可以撳到去睇附近有啲咩觀鳥熱點啦，就係 Nearby Hotspot 啦。跟住另外咧，同埋你又可以睇到附近嗰熱點咧，近排啲人睇到咩雀，同埋咩雀喺嗰個咩月份出現，所以真係好方便嘅。跟住之後就係網頁版啦，網頁版咧就係再多 detail 好多嘅，你就可以全世界都睇啦。呢啲網頁版咧，陣間我又會再詳細少少介紹點樣用佢嚟揾唔同嘅關於雀鳥嘅資訊嘅。同埋呢個真係而家我相信咧，每一個人去 bird trip 咧，真係必備嘅真係。如果要想 plan 自己去睇雀嘅話，你唔係跟街嘅話咧，有 eBird 之後，你就呢件事就可行咗好多咯。所以係啦，呢個陣間再講下點樣用噶。最後啦，eBird 咧，除咗你自己方面之外咧，你用 eBird 嘅時候，你都係為公民科學出一分力嘅。大家講埋。好，係 delay 啊，網上。大家
sorry，等一等先。大家好啦，大家，因為睇下先 ，eBird 嘅數據咧就係開放啦。咁除咗各位睇咗嘅人 Birder 可以用之外咧，咁其實研究員咧都會好多時利用 eBird 嘅 data 去研究啲唔同關於鳥類嘅資訊嘅，例如鳥類嘅分佈啦、趨勢啦。我諗其實係而家呢個年代好多做雀仔研究嘅人都必會用到嘅工具嚟嘅。所以其實咧，大家出一分力去維持 data quality 咧係好重要㗎，係唔係淨係為自己而係可以為保育出一分力嘅，用 eBird 呢件事。例如呢張圖啦，你見到係喺一個美國 barn swallow 嘅一個 relative abundance，即係就係佢家燕喺美洲嘅密度啦。你見到佢唔同季節，例如可能係 season， 見到一個 season timeline 啦，就係 show 到原來好多人見到美國嗰邊咧，就係夏天有好多嘅呢啲 barn swallow 啦，跟住到其他季節可能冬天嘅時候咧，就會落咗去南美洲嘅。咁有一啲咁全面嘅 coverage 咧，真係而家有 eBird 先做到，以前真係好難可以有啲咁樣嘅攞啲咁嘅 data。大家咁另外一個嘢我覺得好有趣嘅咧，就係咧佢哋而家 eBird 嗰邊 Cornell Lab 嗰邊咧，佢哋就係有用呢啲數據去做啲 modeling 嘅。睇下播唔播條片俾大家？大家，呢條片嚟，睇下播唔播到？見到啦，你可以見到咧。啲 bullfrog 即係就南韓歌渠啦，點樣遷徙？呢個我覺得好正。大家呢個係就係根據唔同地方嘅 eBird 嘅 record 啦，唔同時間就可以睇到呢啲咁樣嘅趨勢。大家而家做嘅咧，除咗整呢啲咁 fancy 嘅圖之外咧，係真係有研究，係真係有攞嚟做好多捉鳥保育嘅工作嘅。例如近排美國咧嘅 Cornell Lab 啦，同埋 Audubon Society 咧，佢哋就聯合出咗一個。透過 eBird 嘅一個 report 啦，就發現到原來有啲雀仔咧嘅數量係上升咗嘅，例如啲鴨啦、有啲水鳥咁樣。但不過原來有好多林鳥咧嘅數量係下跌嘅喎。呢啲其實林鳥咧以前不嬲都係比較難研究嘅，因為水鳥可能就喺晒岸邊，好集中，你去啲濕地就可以數得晒。但不過啲林鳥去一啲好難去嘅位咧，其實真係好少人可以。好似研究員可以好仔細咁樣研究佢哋嘅，所以而家有 eBird 之後就多好多人去睇啦，就有好多人幫手去攞多好多數據，咁就可以見到呢啲長期嘅趨勢啦。所以其實而家暫時咧最多數據嘅地方係歐美啦，即係美國最多，跟住歐洲其實都多嘅。不過亞洲呢邊咧，我哋都要繼續努力去攞多啲數據，因為亞洲而家都仲未夠數據去做呢啲趨勢嘅分析。我哋都好希望遲啲夠多人用之後就可以填補咗呢啲黑洞啊，可以幫大家令到大家包括我哋研究員啦，理解多啲呢啲雀仔嘅趨勢。大家好啦，咁簡單介紹完 eBird 之後，就講下點樣用係最理想噶啦。即係大家而家就首先問下大家幾個問題，網上都可以答嘅，可能要 Candy 幫手睇下，其實都係舉下手嘅啫。大家原來咧。係咩情況係雀仔係應該要可以記錄到 eBird 咧？嗱，呢就係呢樣。大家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啊？有冇印象呢度邊度？大家香港公園嗰個觀鳥園，咁入邊有好多雀仔嘅喎，入邊嗰度。咁樣覺得呢雀，如果你用 eBird 嘅，應唔應該入啊？大家應唔應該入？如果網上有人覺得應該入嘅，就舉手。睇下有冇人舉手。大家都清楚啦，呢啲就係唔應該入啦嚇，因為呢啲唔係野外雀仔，所以就唔好入啦。嗱，下一樣，大家引入，但不過已經引入嘅雀仔啦，就例如大家呢個 canary 啦，同埋 cockatiel 呢啲，即係小葵花呢啲，應唔應該入 eBird？大家覺得應唔應該入？引入了，但不過已經係建立咗。大家甚至乎你唔肯定佢係咪一隻，甚至乎佢唔知佢係咪一隻走雀嘅話，可能以後見到一隻，例如一隻 purple sunbird 咁樣，咁你唔知佢係咪走雀，咁你應唔應該入咧？呢啲我哋都係建議大家入嘅，大家都係結合翻。
下一個情況啦，就係放養雀。大家知唔知呢度邊度？有冇人認得呢度係邊度啊？錦繡花園係。咁入翻去係養咗一堆天鵝嘅。咁樣呢啲雀咧應唔應該入去 eBird 咧？大家覺得佢又唔喺籠入邊嘅喎，佢可以周圍走嘅，但不過佢又係會耐唔耐就會韞翻去個籠度。應唔應該入？有人覺得應該入嘅就可以俾個舉手。呢啲都係唔應該入嘅，因為始終佢都係我哋係好肯定知道佢係一啲圈養嘅雀仔啦，咁就唔應該入嘅。好啦，另外一個啦，就係你喺街見到係擺明係野生但不過死咗雀仔，應唔應該入咧？呢樣嘢呢個難度高啲。係。Total 答得好好啊！果然係 eBird 嘅專業用家，係思安答咗我哋係唔應該入嘅。死咗嘅話，即使係啲好罕有嘅，通常都因為其實咧呢啲鳥死咗可能就因為會影響到佢，因為其實 eBird 嘅研究嘅係一啲生存嘅雀仔嘅數量趨勢啦。咁如果你入咗好多死雀嘅話咧，都可能會搞亂咗佢個 database， 所以可能都係唔建議大家入咯。同埋如果你見到呢啲途中呢啲其實係鳥狀啦，咁其實就有其他途徑去報嘅，可以去 upload 去啲鳥狀平台。咁呢樣可以留意翻觀鳥會嘅網站都有講過嘅，可以之後大家自己睇翻。嗱，咁呢個啦，常見鳥種應唔應該入 eBird？即係好多周圍都有，不過係本地物種嚟嘅。呢啲都係應該入嘅。呢啲係應該入嘅，因為呢啲其實咧，我哋係好需要知道呢啲常見鳥種嘅趨勢。因為如果咧大家都唔入呢啲雀仔嘅數據咧，其實可能佢數量減少啦，增加佢啲範圍有冇變到咧？我哋係研究員係會唔清楚，都好需要大家幫手去提供呢啲數據。咁就簡單咁樣去總括一下，有啲乜嘢係應該入，咩唔應該入啦。應該上報嘅咧，應該 up 上去 eBird 嘅話咧，就係一啲所有觀察到嘅野生鳥類啦。跟住另外就係喺巢入邊有鳥咧，都可以入嘅。跟住就係你聽到，但不過你自己可以肯定到佢個 ID 嘅雀仔啦。如果唔肯定嘅就都唔建議大家入嘅，都係盡量真係好肯定到可以確定到先入啦。另外就係引入嘅鳥類咧，因為其實引入鳥類可能有啲研究員都想知道呢啲物種嘅因為人為擴散嘅因素啦，同埋其中佢哋呢啲引入嘅鳥種咧，都係會同本地嘅鳥類去有啲 interaction 啦，本地嘅生態系統有啲交流嘅，所以其實我哋都想知道佢哋啲數量，所以都係建議大家去入呢啲數據。咩唔應該入咧？就係第一就係蛋，即係見到個巢，即使知道係咩物種嘅雀咧，蛋都唔應該入。因為佢又未出世，佢仲未係一隻雀仔，仲未係一隻雀仔住。另外就係圈養鳥類啦，跟住第三就係其他人觀察到嘅雀，但不過你自己觀察唔到嘅咧，都唔好入。因為咧其實你唔同人，即係有啲雀仔可能係難睇啲嘅，咁其實真係唔係個個都睇到嘅。咁你又冇見到嘅話咧，你都唔好特別幫人哋入咯，都係建議。另外啦就係死雀啦，啱啱講過死雀就唔好入。跟住仲有呢樣嘢咧，可能少啲人知道嘅，就係如果你有 set camera trap 嘅話咧，即係陷阱相機啦，都係唔好入 eBird 嘅，因為佢嗰個，因為 eBird 係 suppose 嘅設計上係俾啲 birder 俾觀鳥者啦去行住去聽住去入啲數據嘅。咁陷阱相機嘅嗰個佢啲數據攞翻嚟嘅方法係唔同啦，咁就唔係太同本身eBird 嘅 eBird 本身嘅 recommend 嘅做法係 compatible， 所以最後都係建議大家唔好入呢啲數據。即使有啲好罕有好正嘅雀咧，我哋都係暫時建議大家唔好入住嘅。大家咁樣啱啱講咗好多介紹咩要入咩唔入啦。跟住如果有用 eBird 嘅人咧，就會留意到咧，其實係有寫住一個你最後你 submit 個 checklist 之前咧，係會寫一樣嘢嘅，就係你要唔要。你呢個係咪一個
完整嘅 checklist。咩意思咧？就係你係咪將你所有 ID 到嘅雀仔都擺晒入去，同埋你係咪你 checklist 係咪淨係 mark 一個尿點啊？因為其實有陣時可能有人咧，可能你唔熟啲地方啦，你就開一個 checklist，就成日都用嗰個 checklist。其實你去咗5個地方嘅，不過你就全部入晒喺米報度，可能有人咁樣嘅。咁樣呢個就唔係一個完整嘅 checklist，因為其實你就會入咗好多咗嘅雀鳥種啦。咁其實就會搞亂咗佢嘅數據。同埋咧，如果你有啲雀仔你係認到嘅，但不過你冇入到嘅咧，你都可以將個 checklist 當係唔係完整 checklist 咯。同埋呢雀仔嘅數量就係啱啱話啦，即使係常見大量出現嘅物種咧，都希望大家盡量都入嘅。如果你係真係數唔到嘅，你可以俾個交叉。但係不過咧，我哋就建議大家入嘅時候咧，即使你唔肯定，你入個約數都 OK 嘅，即係你入任何數字都好過冇數字。大家呢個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大家好啦，跟住之後咧，有咩時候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唔用完整 checklist 係冇問題嘅，但不過你就要撳翻 no 嗰度就搞翻，你就寫翻你係今日係用不完整 checklist。咁一啲咩好直常出現嘅原因就係一個唔完整嘅 checklist。嗱，呢度咧係一個我自己之前去泰國嘅時候咧，揸車經過，見到有隻 Pie Harrier 捉嘢食，哇好震驚，跟住之後就入咗eBird。但不過因為咧係喺公路度經過嘅啫，所以呢就係叫做不完整 checklist 啦。咁咧咁當觀鳥唔係你主要嘅用途嘅時候咧，就好似啱啱嗰個情況啦，就真係咁啱路過見到，不過又想記錄呢個地方嗰隻雀仔喎，即係貨我自己啦嗰陣時我係想，同埋都係幫人哋啲地方都係話俾人知，呢個地方有呢隻雀仔出現咁樣。我都接入咗，就有咗不完整 checklist 啦，不完整清單啦。就例如你翻工搭巴士嘅時候，你見到猛禽飛過咧，都係入呢啲不完整 checklist。或者可能你行翻屋企途中，你又唔係特別睇雀嘅，但不過你又見到有麻雀紅耳鵯，你可以入咗幾隻咁樣，你又冇特別數嘅，咁樣就都係入不完整 checklist 啦。或者可能你係觀緊鳥嘅嗰陣時，但不過咧你係去諗下啲目標嘅鳥種，可能你係知呢度有一隻雀啦，你就想去睇翻佢咁樣，咁就可以。大家你又冇特別去 mark 其他嘅鳥種喎，咁就唔好入。大家你就撳翻不完整清單啦。跟住如果有陣時可能有啲人咧去入eBird嘅時候咧，係唔中意入外來物種嘅。咁其實即使你入晒其他嘢咧，咁如果你唔入啲外來物種嘅話咧，都係一個不完整清單嚟。跟住仲有，如果你其實你係認得有啲雀仔聲嘅，但不過咧你又冇入到嗰啲雀仔聲，你淨入咗啲見到嘅物種咧。其實呢個都係不完整清單嚟嘅。不過當然啦，如果你自己係真係未認到嗰啲聲嘅，咁就冇問題嘅，係真係完整清單。係當你自己你未認到都冇入到聽到啲雀仔聲咧，先叫做係不完整清單嘅啫。大家呢個咧，即係不完整清單佢嘅資訊量咧係比完整清單少啦，即係就少咗可能啲物種嘅種群嘅結構，我哋就知少啲嘅。但不過咧，你入咗啲數據咧，對於某啲研究都係有幫助。所以都係建議大家，只要老實咁樣入就 OK 嘅啦，冇問題嘅。即係你唔入完整清單係冇問題嘅，睇翻自己嘅需要情況咁樣再決定。不過咧，我哋都即係我話呢樣嘢不建議啦，即係就我哋純粹係希望大家盡量可以嘅咧，入eBird嘅時候咧就唔好俾一個交叉或者不完整清單，特別你觀鳥嘅時候啦。因為咧，如果你例如我入eBird，我入咗個交叉嘅話咧。係可以係一隻雀，都係100萬隻雀，即係研究員係望住你呢個交叉咧，係唔知係咩意思嘅。所以我哋寧願你一個約略嘅估計都會比較好咯。對於研究員嚟講，即係例如啲例子就係咧，因為你見到有陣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張相啦，係一個喺香港嘅即係鷺鶿嘅夜棲地嚟嘅，有好多。如果佢白色嗰啲唔係樹，係全部都係鷺鶿嘅屎嚟嘅。大家，所以咧你就有好多隻鷺鶿啦。咁其實啲鷺鶿可能好常見啦，對於好多觀鳥者嚟講啦，特別冬天可能就冇特別入個交叉就算啦。不過其實咧，可能鷺鶿喺唔同度冬地嘅數量趨勢都會變，可能某啲國家越嚟越多，某啲國家越嚟越少。其實不過就係
呢啲入呢啲數據咧，就會幫到我哋知道呢件事啦。咁就可能知道，哇，會唔會呢個環境差咗咧？或者會唔會係啲氣候問題咧？咁由呢啲數據就可以幫研究員開始去作呢啲估計咯。跟住另外咧就係其實紅耳鵯啦，即係可能喺香港去數量有冇多有冇少咧？如果大家都唔入嘅話咧，係唔會知嘅。其實冇人知，可能去到有一日好似黃空鵐咁樣冇晒紅耳鵯咁樣，冇人知咩事，所以就都好靠大家可以繼續入eBird去，都係知道哦，原來佢都數量都仲係穩定咁樣嘅。會唔會某啲地方本身冇呢啲雀，突然之間多咗咧？咁樣呢啲都係我哋想知道嘅嘢嚟嘅。不過如果咧係你係用不完整清單嘅話咧，就唔可以協助到呢啲研究咯。不過都係啱啱咁講啦，就係都冇，即係你都係自己量力而為啦。當然係。咁就一個小總結啦。我呢個入鳥種就係咧，你就要開，就係建議大家開咗個追蹤啦。就係你入 eBird 嘅時候，你會見到有個 track 嘅。呢個都係陣間 Kenneth 會詳細啲講嘅。而家都係大概講一個總結，即係建議大家點樣做。就係你開一個 tracking 啦。輸入自己所有聽到、睇到同埋可以準確去 ID 嘅雀仔。如果都唔肯定嘅話咧，都係寧願唔好入咯。即係你就算可能80% 肯定，都係建議你唔好入啦。因為可能其實係其他雀仔啦，或者可能你 assume 咗係一啲好常見嘅雀仔。但不過或者其他人見到嗰啲雀仔，你就入咗嗰啲雀仔嘅話咧，其實可能原來唔係嘅。我補充多少少啊，因為咧其實 eBird 嗰個記錄清單入面咧，唔係話某一個物種啦，應該係咁講，成個清單入面咧，其實有一啲選項咧係可以俾你揀咧，某一啲科屬嘅雀仔嘅。舉個例子，例如係鵯啦，咁可能我係觀鳥嘅新手，我係唔認得嗰一隻係乜嘢鵯嘅。咁其實佢有一個選項咧，就係鵯跟住SP 咁樣嘅，咁就係成個科屬成個群組啊。咁啊如果我唔認得嗰隻鵯乜嘢鵯，但係我知道佢係一隻鵯嘅話咧，咁大家可以揀嗰個選項嘅，咁就唔需要話我夾硬要去揀某一個鵯嘅種去入咯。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嘅折衷嘅一個記錄辦法嚟嘅。咁補充少少。唔該晒 Kenneth 啦，特別係鵯嘅例子就可能比較少啦，可能最多嘅就係鷸啦同埋鷗啦，呢啲就真係難 ID 嘅。咁我都唔使擔心，eBird 佢都係有諗過啦，所以佢都係有得入呢啲屬啊科咁樣入嘅，即係可以入一個鷗 SP 咁樣，或者可以入一個 Radar SP 咁樣嘅，係嘛？同埋如果大家有啲罕見嘅雀仔嘅時候咧，即係盡量就提供可以 upload 翻圖片、聲音或者詳細咁寫文字嘅，因為其實咧有啲罕有雀仔你 up 其實有陣時係會 ID 錯嘅，即係大家都會認我即係成日都會認錯咗嘅。咁其實所以都會咁eBird為咗去令到大家可以去減少呢啲錯誤啦，就有一個制度，就係有一個 reviewer 嘅制度嘅，就係會有一啲唔同地區都有自己嘅一啲嘅 reviewer 啦，就會去幫手去睇呢啲雀仔嘅數嘅細停，睇下會唔會係入錯咗喎，去當係一個係去 safeguard 啲 data 嘅 quality 咁樣嘅。所以大家如果即係當係幫手去入呢啲數據嘅時候，都盡量有相啊、聲音啊都提供翻啦。其實就算係常見嘅雀仔咧，你都可以提供翻啲相同埋聲音，因為其實好多時例如啲聲音啦，可能即使係特別呢個陣間再講多啲啦，就係因為其實 eBird Merlin 佢都有個 I 雀嘅 Sound ID 嘅功能，咁其實咧喺亞洲嚟講，暫時都係唔係做得太好嘅，因為佢仲未好多我哋呢邊雀仔嘅數據，所以都好靠大家 upload 多啲雀仔嘅聲音上去，等 eBird 可以有擴大啲 database 去做好啲 training， 咁大家都最後都好得益嘅。同埋啲雀仔嘅圖片啦，其實可能係原來係唔同年齡喎，或者可能係有啲唔同角度咧，都可能對其他人去辨認雀仔有幫助。因為大家唔好唔記得，其實 eBird 係一個公民科學平台啦，即係其實所有嘅相片啊、聲音咧，個人都可以睇嘅。所以其實你 up 咗上嘅相咧，其他人都可以見到啦，咁都會可能對其他人去認雀仔啊都會有幫助。同埋最後啦，就係eBird都係一個，即係呢啲都係自己去觀鳥嘅一個小工具啦。咁其實又我講到好似話好多 data 好啲好麻煩咁樣，其實唔使俾咁多壓力自己嘅。
即係就係量力而為，啲嘢認到就入，認唔到就唔入。如果入完整 checklist 就入完整 checklist，想入唔完整嘅 checklist 咧都冇所謂，就入翻自己想做嘅，即係都係唔好令到自己太大壓力，量力而為啦，即係建議大家係。即係啦，我哋做雀仔研究就當然希望大家入多啲數據俾我哋啦。但不過都係另外都係大家睇出都要最緊要開心係咪先？玩得開心咁，所以都盡力啦。係啊，就係咁。跟住之後咧 Merlin 嗱就講下，因為咧其實 eBird 係一個係喎啱喎，係好咁陣間有個大家有冇問題先去到呢度？係喎咁隨時可以喺 chat box 嗰度留低你嘅問題或者意見嘅。現場嘅朋友有冇問題？如果有問題，大家有冇問題？即係大家係個地方，我哋有我哋我哋個人，我又唔試過呢種緊要，但係都係同時一齊send 咗上去，咁呢啲數據咪會 double 咗咯。係啱啱唔該晒你有問題啊！啱啱就係有朋友就係問咧，即係如果我同朋友一齊去觀鳥，跟住之後我唔識去係都唔會嘅，因為其實佢係你當係一個反而仲好咯，因為就係好似佢唔會加晒你啲數字上嚟嘅，而係每一個 checklist 咧，你當係計一個好似一個平均數咁樣。咁其實你多啲人入啲數據咧，就個基數係大咗，咁啲數據又更加好嘅。同埋可能你就會知道，哦，啲雀仔係有啲人見到，有啲人見唔到。可能佢唔見唔到啲雀仔咧，就係罕有啲；大家都見到雀仔，可能就常見啲。咁eBird就可以根據呢啲咁嘅方法去令到佢 database 更加做得好嘅。所以其實咧係冇問題嘅，大家入係 OK 嘅。但係調翻轉啦，如果你話我今日嗰個人我係識嘅，我同佢一齊去睇雀仔嘅話咧，咁其實eBird 入面都有個功能，就係你可以做分享清單嘅。咁就變咗咧你入一份嘅清單嘅時候，如果佢同你同行，即係大家 suppose 睇嘅雀仔都係一樣的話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分享嘅功能咯，咁就會避免咗真係一模一樣嘅 checklist 就 double 咗。係，同埋就算話你一齊，好多時發生嘅咧就係一齊去觀鳥啦。有個人見到隻好正嘅雀喎，跟住後面嗰個人睇唔到喎，呢啲事成日都發生嘅。咁咧呢個時候咧，其實都冇問題嘅，你可以照 share checklist，跟住自己可以再 edit 翻 share 咗俾你嘅 checklist 去剔走嗰啲你睇唔到嘅雀仔，都可以。大家仲有冇其他問題咧？個情況咧有一個等陣先，俾支咪。我純粹想講，你啱啱講個情況係會發生一樣嘢嘅，但係我覺得個情況喺香港應該幾難發生，就係即係一個位好固定嘅，譬如話一個公園有一隻好多人想睇嘅雀出現，而且佢係以前可能喺呢個區域完全冇出現過嘅，因為迷鳥嚟嘅。然之後所有人嗰度咧，即有400個人同時出現喺一個公園度。呢400個人入面咧，可能400個都係 eBird 啦，然之後400個人同時上交400個 checklist， 咁咧就可能真係有問題啦。咁喺個 eBird 個 protocol 入面咧，實質上咧佢係有講過係希望在場嘅所有人咧能夠 compile 咗一張 bird list 咧，就 compile 咗一張 bird list 嘅。係啊，因為其實呢種情況咧係有出現過嘅喺香港度。早排咧喺塱原有隻豆雁，咁正常呢啲雀喺香港應該唔係好常見噶嘛。咁如果你用 eBird 咧，啱啱講過有啲寫住罕有鳥種嘅嘢，佢有個 R 字喺隔離嘅。正常呢啲雀咧，如果有個 R 字喺隔離咧，佢左手邊咧通常咧一係就會有個 infrequent 嘅標，一係咧就會有一個 unreport 嘅標，一個紅色一個橙色啦。如果佢係一隻冇呢啲標記，但係有個 R 字喺隔離嘅雀咧，有兩個情況啦。一就係個 regional review 啊，佢自己 set 咗一個 filter 俾佢，譬如話一啲 sensitive 嘅物種，或者一啲本身就好少嘅物種，雖然佢喺呢個地方係成日都有嘅，但係佢都想 set 一啲限制，令到個 review 啊可以睇到佢哋每一個呢啲出現嘅記錄啦。咁呢啲雀通常係一啲好朋友嘅雀先會咁嘅，但係上次嗰隻豆雁咧，其實喺塱原出現咗之後咧，過咗1-2個月之後咧，佢已經係一個 common frequent 嘅雀，即係喺呢度10% 嘅 checklist 以上都會出現嘅雀，但係佢仍然都係一個 R 嘅 tag。咁其實呢個情況就係基本上大家行過塱原見到佢就撳一下，行過塱原又撳一下，即係可能一日有幾百個人去塱原，跟住一日就出現咗幾百張 checklist 都有呢隻雀出現。但係實質上其實咁樣會做咗一個錯覺咧，就係如果即係先唔好講數據分析啦，如果我哋用一啲 eBird 嘅 function， 可能我想睇下塱原有啲咩雀喎，見到11月，
喂豆眼咁常見嘅，咁其實就有機會會誤導咗，其實就係所有人都睇緊嗰一隻雀。咁呢個其實喺即係如果我自己係一個純粹睇雀嘅角度，唔係一個研究嘅角度咧，我睇到咧，我通常如果咁樣咧，我通常睇一睇以前啲 record 全部聚晒一個位咧，咁好大機會大家都係去所謂 twitch 咗一隻雀，導致到就有個突然之間有個爆炸式嘅位置出現咗。其實就根本嗰隻雀係唔常見嘅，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當然香港係難啲啦。通常咧，如果其他地方啲 eBird 比較流通啲嘅地方咧，如果有人所謂做啲 twitching 嘢咧，佢做完通常一入咧就會，如果知道現場有啲人用 eBird 咧，佢會問晒，因為基本上個 app 入面有個功能，你打一打你個 account，跟住然之後佢傳完啲手機咁樣樣之後就一張 checklist 交晒，咁就會少咗呢個問題。咁當然實際上好難啦，即係我只係想講你啱啱我擔心係有嘅，咁但係如果出現喺一啲即係數量多啲嘅雀仔，可能講緊係啲即係 regular，但係佢叫做少啲，可能你唔係每一次去都睇到。咁其實呢種情況，我覺得就 OK 咯。即係可能小青嘅話，唔係你去可能睇唔到，或者可能有人同時都睇到，咁就呢種情況就反而係合理嘅啦。咁所以先至會見到某啲雀仔可能比較冇咁常見，又或者係先可以幫到啲研究人員去分析到某啲雀仔可能係某啲區域嘅分佈，或者佢出現嘅頻率咁樣樣咯。係啊。又唔該晒 eBird 大師思安補充，思安係好熟 eBird 嘅，所以都唔該晒去幫手補充呢方面嘅資訊啦。特別係唔喺香港比較少見嘅情況啊。好，大家仲有冇問題咧？冇嘅咧，我哋就去下一個 part 啦。因為咧陣間 Caleb 都仲要有一段時間去教大家點樣真係點樣用嘅。我而家都係一個 overview 咁樣。咁就講下呢個 Merlin Bird ID 啦，大家唔知有冇 down 呢個 app 啦？呢個 app 係又好犀利嘅，係都係 Cornell Lab 整嘅一個 app 啦。佢就會話俾你就有好多功能，佢就係有離線圖鑑啦，可以有辨認雀仔嘅幫手，呢樣嘢都幾犀利嘅。就係佢係免費使用嘅，最重要你只要有 eBird account 你就可以 log in 就可以免費使用。好啦，係咁呢講一講啦，因為今日都唔係重點講呢樣嘢，主要都係教大家用 eBird，所以我都係介紹下。嗱，你有幾個功能啦，第一個就係呢個鄰近鳥類圖鑑啦。聽落去有啲奇怪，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可以喺 eBird 嗰度撳你撳咗去嗰個 Explorer 嗰度咧，就會 show 俾你睇呢一排有啲咩雀仔，個 frequency 係咩月份多，咁你就可以知道哦，原來而家呢度附近咧係有呢紮雀仔嘅喎，咁就容易啲去篩選到哦，原來我見到嘅雀可能係呢一隻，或者我呢度可能睇到嘅雀係啲乜嘢常見嘅雀仔啦。跟住第二樣咧就係圖片辨認工具啦 ，Photo ID 啦，就係當你影完隻雀仔之後咧，咁有個前提啦，就係你即係影咗張 OK 嘅相嘅，跟住你就係個個都有正常嘅，你就可以試下 up 上去 app 度啦，跟住佢就會幫你用 AI 去辨認嗰隻係咩雀仔，有時準有時唔準，但係不過當一個參考都 OK 嘅，都好用嘅。跟住另外一樣就係 Sound ID 啦，呢個咧喺又係另一個咩好犀利嘅功能，但不過可惜喺亞洲暫時都仲係一般般。喺美國認咗係好犀利嘅，喺歐美認咗都好犀利嘅。但不過因為香港嘅數據仲未夠，所以佢都未好認到我哋呢邊啲雀仔，就係暫時淨係啲比較常見嘅雀仔，即係可能啲特別啲嘅 song 佢會認到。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叫做逐步辨認工具啦，就係如果你有一隻雀仔你望到你嘅新地方，或者你啱啱開始觀鳥，你完全唔知一隻咩嚟嘅，你望到佢，哇！一隻咩雀嚟㗎？黑色，跟住個頭大隻咁樣，你又唔知咩嘢咁樣，你就可以嘗試用呢個 app 呢個逐步辨認工具咧，去幫你去 nail down 嗰隻會係咩雀仔咯。即係呢個情況嚟講，例如係咩，佢係 passenger 你都唔知咁樣，你完全唔知係咩新翼咩雀仔，就可以用呢個功能。但不過都比較少聽人用呢個，多數大家可能會碌翻圖鑑去碌到一隻你覺得望落去似係嗰隻雀嘅雀。呢個就係都係另外就係啱啱講過啊，就係一個補充啦。呢個就係例如啦，我喺呢度鳥會嘅 office 咧，撳咗個聲音辨認咧，你可以見到咧，佢係有寫住咧，佢係淨係認到附近嘅雀38，即係認到附近38% 嘅雀仔嘅啫。同埋主要都係啲常嘅雀仔，即係可能就係紅耳鵯啦、白頭鵯啦，跟住之後雀渠啦，雀渠都唔肯定得唔得，有陣時可能桑都唔得。或者係 Tailor Bird 嗰啲，即係佢主要都係認到呢啲雀仔聲。不過有陣時咧，有啲好奇怪嘅嘢咧，又咁啱 Merlin 又會認到喎。即係我哋試過有一次咧，去
聽到有一隻好奇怪翁喺度唱歌啦，跟住唔知咩嚟嘅，跟住之後撳咗個試下用個3 ID 去認啦，跟住發現原來係同男翁嘅 song 喎，跟住我想諗哇，同男翁嘅 song 喺香港好似好少聽喎，跟住之後就揾啦，跟住真係見到隻同男翁喺度唱歌。即係有陣時又 work 嘅喎，所以亦都可以試下當一個 reference 咯，大家。即係如果有陣時啲雀仔聲你真係唔穩定嘅，就不妨試下開出嚟睇下幫唔幫到你手。咁不過如果去旅行嘅話咧，你特別去歐美咧就好幫到手嘅，真係好方便。所以去旅行嘅時候就記得用啦。香港都可以試下。好，跟住之後我最後一 part 咧就係會講下呢個 eBird online 嘅portal 啦，同埋會講少少 eBird 香港嘅一啲在地化嘅功能嘅。嗱，啱啱其實我都係輕輕 show 過呢一頁㗎嘛，應該就係呢個 eBird 嘅 eBird 嘅 website， 你可以係整合咗所有 eBird 嘅 data 嘅數據嘅，咁你就可以好正咁樣去揾到好多唔同關於雀仔嘅資訊啦、分佈啦、出現時間啦，呢個真係就係啱啱講嘅，真係計去觀鳥旅行嘅時候必備嘅。嗱，如果大家唔想揾個網站嘅話咧，見到我下邊就有個連結同埋有個 QR code 嘅。我嚟緊講嗰幾頁咧，我都會擺個 QR code 喺度俾大家可以 scan 嚟睇嘅。同埋我哋呢個 recording 我哋都會錄咗，我哋都而家都有錄到嘅。啊，文字係有錄到。係啦，由呢個最好用咧，係一個免費嘅，又係真係 eBird 真係好正，因為全部人都係唔使錢之後用，真係令到呢啲資訊化即係呢啲資訊流通咗好多。嗱，第一樣嘢啦，就係thank you Katie 去擺一條 link 上去個 chat box， 可以大家繼續去睇。第一樣嘢就係鳥類嘅資訊啦，逐樣睇。你見到啱啱我上面 show 嗰頁嘅主頁嗰度咧，係有一個 Explore Species 嘅，你就可以打你想揾嘅物種，跟住佢入邊就有圖啦、有聲啦、分佈啦，同埋咧揀你嘅地區，跟住就可以見到嗰個地區咩時間多，嗰隻仔多，同埋佢入邊有好多相啦，全部人 up 嘅相啊、聲啊都可以喺一個頁嗰度見到嘅，所以就好正。特別有陣時可能有啲你唔肯定係咩雀仔，可能係例如一隻鶲嘅雌性嘅鶲，你又唔肯定係咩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抄下呢啲入邊嗰啲相去揾下會唔會有啲相近嘅鳥種，就係呢度啦。你見到咧，你入咗 media 啦，可以繼續去睇啦，跟住就見到人所 up 嘅所有相同聲都喺度 access 嘅。跟住最正嘅，我覺得就係咧，你可以揀唔同嘅年齡啦，可以揀男女啦，或者 unknown 咁樣，即係有啲雀仔當然分唔到啦。不過有啲分到嘅時候咧，就可以幫你篩選到一啲好嘅，即係適合你用嘅雀仔。例如你見到一隻鶲係一隻 female 或者 juvenile 樣嘅鶲，你唔知咩嚟嘅，你就可以直接 skip 咗嗰啲好靚嘅男仔去揾下嗰啲灰灰地嘅灰灰黃黃嗰啲鶲嘅雌性嘅相去睇下幫唔幫到你 ID 啦。呢度下邊都有個 link，大家可以夾去睇嘅。跟住另外聲嗰度咧，又係好正嘅，即係可以分到係 song 啦、call 啦、flight call song 啦。不過都係要入嗰個人有大啲數據先得嘅。不過有陣時啲常見嘅物種基本上可能係其實呢啲全部都會有嘅，所以都可以去揾下啦。即係其實你可以聽聲都好有用。跟住另外一個功能咧，收翻嚟先，見到呢度有個 explore region 同埋 explore hotspot 嘅，其實係差唔多嘅嘢嚟嘅。explore region 呢度咧就係你知道嗰個地方，你去打嗰個地方，例如你去咗蒲台島，你就打蒲台咁樣去揾嗰個地點啦。explore hotspot 就係你呢個地方有啲咩鳥點出名咧，等我研究下先咁樣，跟住之後就可以咧就見到呢樣嘢啦。例如你啱 search 咗蒲台啦，你就見到蒲台原來有300幾種雀，有人睇過喎。跟住之後又可以睇到近排啲咩 checklist 啦，係就會 show 近排會出現嘅鳥種嚟。你見到咧蒲台 Mandarin Duck 咧，佢係應該冇乜機會有嘅，基本上就係得意，可能唔知點解有人入過，可能就係 Sea Watch 嗰啲時候啦，比較少嘅。跟住同埋咧，你可以睇到佢唔同鳥點咧，你見到佢唔同顏色咧，就係你點啊嘛？就係如果你越深色咧，就係嗰個地方叫得越多物種嘅雀仔啦。咁你就可以根據呢啲點去撳入去揾。哇！如果喺呢個地方旅行咧，
呢個地方好紅喎，正喎，得嚿去睇下先，睇下係咪多雀嘅點去，我就可以透過呢嚿去之後咧，就可以揀下有啲咩雀仔咧，有冇我想睇嘅 target 咧，咁樣就可以睇下呢啲啦。跟住咧，同埋咧，除咗睇近排咩鳥種咧，你都可以睇近期所有嘅 checklist 嘅，就係例如你一路碌落去咧，就會見到，大家由今日有人去過呢個地方，睇過啲咩雀仔喎，咁樣就可以睇下啲乜嘢。咁我就可以諗下，聽日如果今日多咗嘅，我聽日都可以試下去；如果冇嘅就，可能都係去轉其他地方啦。所以呢啲都好幫到你決定去邊度睇雀嘅。eBird 就係，如果你撳咗入去咧，啲 chase 咧，啱啱出翻嚟先，見到呢度呢啲咁樣撳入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頁咁嘅嘢啦。就係呢個就係之前有一日喺蒲台嘅 checklist 啦，咁就可以見到我睇咗啲咩雀仔咁樣喎，就可以碌落去睇晒。佢都幾方便嘅，就可以望下人哋睇咗啲咩雀仔啦，或者有冇啲咩 miss 啦，即係可能啲雀仔你知道，嗰排應該喺嗰度有嘅，你走未咧，你就可以睇下人哋見唔見到呢隻雀仔，就知道隻雀仔走咗未。真係都好方便，大家用。另一樣嘢咧就係 bar chart 啦，呢個又係翻少少嘅功能嚟嘅，就係呢度啦，見到呢度有 bar chart 嘅，你係可以睇晒，你可以揀一個地區之後咧，就可以睇晒佢所有雀鳥種係咩時間出現。呢個係好有趣，即係例如你可能想知，我近排例如我想睇同藍鶲，而家係4月尾咁樣5月頭，咁樣我就可以睇下，同藍鶲呢個月份仲有冇咧？咁樣咁就可以喺度碌下睇下有冇啦。因為可能呢啲咁係啲 marginal 嘅時間啦，所以呢個功能都好用，都好。同埋有陣時可能你有隻雀仔，你唔知係咪呢個季節啱唔啱嘅，你就可以喺度望一望下。好，跟住之後咧就係一個要付款解咗嘅另外一個功能啦，就係你要就係 Content Lab 嘅 Birds of the World 啦。呢個咧係堪稱網上最強鳥類圖鑑，呢個真係你揾基本上咧，佢係可以睇好多而家基本上科學上知道好多雀仔嘅資訊咧，都會 update 咗喺呢度，可以總括晒嘅。例如可能有啲雀仔有冇咩亞種啊、遷徙啊、食啲乜嘢啊，咁樣佢都會有嘅。但係不過咧，如果你係想揾 Sandon 圖咧，反而咧佢係呢度係篩選咗嘅，佢係揀咗一啲佢覺得精選嘅圖片啦。但不過咧，其實如果我要揾相同圖咧，我都要去翻 eBird 嗰度睇，因為 eBird 嗰度都係最多圖同相，因為係咩都 up 晒俾你睇。同埋呢個咧就係要俾錢嘅。但不過咧，可以有一個 unlock 嘅方法，就係如果你一年喺 eBird 度開咗1000個 checklist 嘅話咧，你就可以免費 unlock 呢個功能㗎啦。佢就會俾你有一年嘅免費 subscription。所以如果大家想唔俾錢又可以有呢個又睇呢個 Birds of the World咧，就努力啲用 eBird 啦，大家加油啦！跟住好啦，就我最後講一講Merlin 呢啲香港嘅客製化功能啦。因為我哋同 eBird 嗰邊都有合作啦，我哋就為咗令到香港嘅 birder 可以方便啲咁樣喺香港睇雀，我哋就整咗啲 language pack 俾大家嘅。即係可能以前大家用 eBird 嘅時候咧，可能你係入唔到 Chinese Bulbul 嘅，佢個英文名咧係變咗做 Light-Feathered Bulbul，或者我哋而家繁體中文咧會變咗台灣嘅雀仔名。咁而家就唔係啦，而家就有中文香港同埋 English Hong Kong 呢兩個選擇啦。咁就可以根據翻 Hong Kong 我哋觀鳥會出嘅 Hong Kong Bird List 啦嘅雀仔名去用，揾呢啲去入雀仔啦。咁你喺 eBird 同埋 Merlin Bird ID 嘅 app 都可以揀嘅。跟住之後咧就係另外一嘢啦，就係一個 Merlin 嘅香港鳥類資訊包啦。因為啱啱講過係輕講過，就係 Merlin 有一個免費嘅離線圖鑑功能啦。咁我哋就精選咗一堆香港常見嘅留鳥啦，所有嘅留鳥啦，同埋一啲穩定出現嘅候鳥嘅，你可以 download 呢個 pack 嚟就可以離線咁去睇呢隻雀仔啦。有咩好處咧？就係其實你本身都可以 down China，不過可能就會出現咗一大堆香港唔會見到嘅雀仔。不過而家有呢個香港嘅 pack 之後咧，就可以好精確咁樣見到啲雀仔，真係會喺香港出現，係常見嘅。不過如果唔常見雀仔咧，大家都可以揾翻其他附近嘅 pack。但不過咧，常見同埋好穩定出現、幾穩定出現嘅候鳥咧，年年都有嗰啲咧，基本上個 pack 都好齊㗎啦，都好方便㗎啦。同埋如果你唔想電話冇位嘅話咧，單 Hong Kong pack 就細啲嘅，慳位啲嘅，就唔好單成個 China pack 咁嘥位嘅。
好，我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之後就交俾 Kenneth 去繼續啦。好，咁我繼續之前咧，有冇朋友有問題先？網上或者現場嘅朋友。好，咁我或者俾少少時間大家，我哋都嚟個 break 啊，我可能5分鐘嘅 break，我哋27分翻到嚟，好冇？咁如果有任何問題嘅朋友，現場可以直接問啦，咁又或者係喺網上嘅朋友，你可以擺低你個 comment 喺 chat room 度，咁我哋稍後咧都會回應嘅。係。好，咁我哋27分翻到嚟啦。繼續。好，咁有問題嘅朋友都可以繼續喺網上個 chat room 嗰度一路發問嘅，咁我哋稍後咧都會解答大家嘅。咁咧去到下一個部分咧，咁就會真係手把手咁樣教大家咧，由開設帳戶開始咁樣去逐步去教大家去輸入同埋提交呢個 eBird 嘅清單嘅。好，咁第一步啦，我哋會開設咗個帳號先啦，教大家。咁另外咧都會有啲個人化少少嘅設定咧，可以俾大家去選擇嘅。咁最後就係會慢慢逐步咁樣教大家咧，點樣交一個 eBird 嘅 checklist 咧。咁好啦，再俾多次條 link 同埋個 QR code 大家啦。咁麻煩大家咧可以 scan 翻嗰個 QR code 先，或者係輸入翻呢一個網址啦。咁你將會見到咧右手邊嗰個畫面嘅。咁咧右手邊呢個畫面咧就係 eBird 嘅主頁嚟嘅。咁你會見到右上角咧其實有個 sign in 嘅一個 logo 啦。咁我用呢個橙色嘅指示咧就個箭嘴指住咗嘅。咁麻煩就撳翻 sign in 嗰度啦。有同冇 account 都可以撳嘅。哦，係右上角呢度。好，咁去到下一步咧，你如果撳咗 sign in 之後咧，你將會去到呢一個頁面嘅。咁如果本身係有帳號嘅朋友咧，就麻煩你輸入翻你嘅帳戶啦 ，username 跟住密碼，你就可以撳 sign in 登入到噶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本身冇 account 嘅朋友咧，咁你可以撳下面最底呢個藍色呢一個方塊嘅，咁就去新增一個帳號嘅。OK 嘛？大家跟唔跟到？開咗㗎啦，好，咁我就下一步啦。Anson 會喺現場教一教大家嘅，如果有需要的話。sorry 過咗咯。好，假設啦，大家如果係第一次用嘅，我要新增一個帳號嘅，咁你撳咗 create account 之後咧，咁其實應該就會入到去呢一個版面嘅。咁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就first name 啊 ，last name 啊，即係你個名啦。咁然之後咧，下面咧就會有個 username 嘅。呢一個 username 咧，強烈建議大家咧，其實就用翻純英文數字咁樣去輸入會比較方便啲嘅。咁因為有啲朋友咧，其實可能會用中文去輸入咧，有時候以後如果 share 清單嘅話咧，未必可以咁容易揾到你嘅。咁最後啦，就選擇翻你嘅 password 啦，同埋呢個電郵地址。咁理論上咧就好方便嘅啫，就你輸入晒之後咧，就撳 create account 咧就可以新增到一個帳號噶啦。好，可能俾個1分鐘大家啦，如果真係大家需要去開設一個帳戶嘅話。有問題隨時可以喺 chat room 度問我哋嘅。chat room 入面有冇人講嘢先 ？OK， 好，冇問題。好，
OK，咁啊，如果有問題嘅朋友咧，隨時可以喺 chat room 度發問嘅。咁如果冇問題咧，我假設大家咧都成功開設到一個新嘅帳戶㗎啦。好，咁啊，去到下一步啦。咁咧，當你新增咗一個帳戶之後咧，你將會得到一個頁面嘅，就好似咁樣啦。咁咧左邊呢個相咧係我本人嚟嘅，咁但係咧你可以新增翻你自己個頭像上去啦。咁啊唔係重點，右手邊咧右上角呢一度，你會見到有個人仔嘅。咁人仔呢度咧其實就可以方便咧，你會見到有幾個唔同嘅選項啦。咁咧如果係睇英文有唔方便嘅朋友咧，其實可以撳翻右手邊嗰個地球咧，可以俾你揀翻適當嘅語言嘅。咁我即管係用住英文呢一個頁面咧去設定先啦。咁但係如果有任何問題嘅朋友，就隨時喺 chat room 度發問啦。咁咧入面呢個人仔入面有咩選項咧？其實有 profile 啦，即係你頭先輸入咗嘅個人資料啦。咁你可以改翻你自己嘅 username 啊、名啊、電郵地址等等嘅。咁 contact 都係啦 ，contact 即係你嘅聯絡方法。咁咧最重要咧，其實有一個叫 preferences 嘅，即係你嘅個人嘅偏向設定啦。咁你可以撳入去咧，其實有一啲比較個人化嘅setting 咧，你係可以去自己選擇嘅。咁包括咗啲咩咧？咁有啲朋友仔咧，可能對於個人嘅私隱有啲關心嘅話咧，咁其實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去改翻你本身嗰個設定嘅。例如係啲咩咧？有啲係例如你嘅清單啦，咁會顯示咗你去邊度嘅。咁如果唔想分享呢一個你最近去咗邊啦？喺公眾嘅呢個平台上面咧，咁你可以選擇第一個嘅呢個 recent visit 啦，可以 hide 咗佢嘅，tick 咗即係唔會喺公眾嘅平台上面出現嘅。咁咧第二個咧就係 eBird Alert 啦。咁咧 eBird 有個好方便嘅功能嘅。咁假設咧，如果大家係揾到一啲比較少見啲嘅雀仔咧，咁其實你可以選擇咧透過 email 去收取一個最新嘅資訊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想咁高調喎咁樣，咁其實咧你剔咗佢咧都可以 hide 咗會當你揾到一啲比較稀有嘅鳥種嘅時候，你都唔會 send email 去 alert 人哋嘅。咁啊，第三個咧就係有啲似叫排行榜或者龍虎榜啦。咁每個地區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叫排行榜嘅，咁就係記錄大家嘅一個鳥種鬥多嘅鳥種啦，又或者係你交嘅呢個 checklist 嘅數量係最多嘅排行榜嘅。咁呢一個你就都可以悉隨尊便啦。咁你剔咗咧都係唔會喺嗰個排行榜度出現嘅。咁啊，最後一個就係 checklist 嘅 comment 啦，即係你假設有咩係某個鳥種清單上面嘅鳥種咧，如果你有備註嘅話咧，你唔想俾人哋知道咧，你都可以 hide 咗佢嘅。咁但係呢一度有個前設嘅，因為每一個地區咧其實都有唔同嘅 eBird 嘅 reviewer 啦，去叫審批大家嘅一啲記錄，睇下有冇一啲唔尋常嘅記錄啦。咁呢一啲咧，除咗個 eBird 地區嘅 reviewer 會睇到之外咧，咁公眾咧其實就唔會睇到呢啲資訊嘅。咁啊，最後記得 send 翻save 翻你嗰個 setting 啦。好，咁啊，到正式啦，你會見到咧究竟我講咗咁耐啦，點樣去提交一個記錄清單咧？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頁面上面有個叫 submit 嘅掣嘅，咁中文係提交啦，提交清單。咁其實你撳咗呢個 submit 之後咧，佢會叫你揀一個你嘅 location 嘅，你嘅地點嘅。係啦，頭先都有略略提及過嘅 Anson，咁我轉頭會再講嘅。咁如果喺呢一個叫網頁版上面咧，你會見到咧，如果你之前有選擇過任何嘅地方嘅話咧，個系統會幫你記錄你曾經交過 checklist 嘅一個地點嘅。咁你可以喺個 list 入面揀翻啦，即係你呢個下拉選單嗰度咧，你可以揀翻咧，你唔使每一次都 search 同一個地點嘅。咁但係咧你都可以咧去揾一個全新嘅地點去輸入嘅。例如啦，我好籠統咁樣，我揀咗香港區啦。咁你會見到下面咧，佢會自己彈咗一個叫建議搜尋嘅地點出嚟嘅。咁我揀翻香港先啦。好，咁你會得到啲咩咧？你會得到一張香港嘅地圖啦。咁你會見到好花呢碌喎，有紅色啊、藍色啊嘅點點，其實係代表咗啲咩咧？紅色嘅點點咧，你會見到右下角寫住 birding hotspot 嘅。
咁其實咧就係前人種樹啊，就好多之前嘅觀鳥者咧，其實喺呢一啲地方進行咗觀鳥啦。咁佢亦都交咗好多清單嘅，咁啊變咗咧呢一啲咁嘅紅色點點咧，就比較多觀鳥者去進行觀鳥活動啦，同埋交咗鳥類記錄，亦都可能比較豐富啦。咁就自然會變咗一啲叫觀鳥嘅熱點啦。咁所以咧其實啱啱 Anson 提過啦，如果我話啊我去一個地方去旅行喎咁樣，咁我唔知應該去邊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啲點點都可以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嘅。咁啊好花啦，其實你會見到就大嶼山啊、新界啊、南丫島啊、港島啊、九龍區啊咁樣。咁其實每個區咧，你再放大佢咧，你都可以睇得清楚咧。18區都有佢嘅呢個叫觀鳥嘅熱點嘅。咁另外啦，有啲藍色嘅點點嘅就相對少啲啦。咁呢一啲叫 personal location，亦即係話咧假設啊，我成日都喺我屋企附近觀鳥喎，但係嗰個並唔係一個觀鳥嘅熱點嚟嘅，只係我自己恆常觀鳥嘅地方啫。咁系統都會好聰明咁樣幫你去叫分別出嚟嘅。咁呢一個咧就方便翻你自己去選擇啦。咁啊，亦都可能咧有朝一日咧，其實你自己嘅觀鳥熱點可能會成為大家嘅一個 birding hotspot 都唔出奇嘅，即係當嗰個基數比較大啲嘅時候，係啦，咁啊大家加油啦！好，咁啊我揀咗某一個地點進行觀鳥啦，咁你可以創造一個自己嘅地點就會變成藍色啦，或者揀已有嘅紅色嗰啲點點去觀鳥啦，咁最緊要揀翻你啱嘅地區地點就 OK 啦。好啦，咁呢一個咧，我會首先講咗一個叫網頁版先嘅。咁網頁版咧，你會見到咧，咦，好似有好多嘢要填喎。咁其實咧，仔細睇落就唔算好多嘅。咁首先啦，最重要啦，第一行咧，你會見到你嘅觀鳥日期啦。咁日期係必須要填嘅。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按住咧，佢會寫呢個觀鳥嘅呢個觀察嘅種類啊。咁多數咧，我會當大家可能一日出去觀完鳥之後咧，有時我可能 mark 低喺簿仔啊、手機啊咁樣。咁翻到屋企咧，我先用網頁版去進行記錄嘅時候咧，最多朋友咧就會揀呢個 historical，即係歷史嘅記錄嘅。你曾經進行過觀鳥活動咁解。咁好啦，下面咧就會佢會想你咧盡量填翻咧比較詳細嘅資料嘅。咁但係咧唔係必須嘅下面。咁例如咧開始嘅時間啦，咁你可以揀翻幾點開始睇雀啦，睇咗幾耐啦。例如我睇咗3個鐘頭30分鐘嘅，咁樣我可以填翻3個鐘頭30分鐘落去啦。Distance 即係距離，即係你行咗幾遠啦。咁當然啦，如果有本身有可能用app 嘅朋友咧，你開 tracking 咧就可以省卻咗呢個煩惱嘅。咁但係如果唔係，你可以大概估算下自己行咗幾多路嘅。咁下面仲有一啲比較其他嘅資訊，你如果有嘅話，你都可以提交嘅。例如 party size 啦，即係你成個觀鳥，你今日同咗幾多個人出去觀鳥咧？咁呢一個咧都可以寫翻落去做一個參考嘅。好，咁當然你填咗一啲基本嘅資料啦，咁就會入到去戲肉啦。咁個戲肉就係乜嘢咧？你會見到咧花呢碌嘅好長嘅一串鳥類清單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就會eBird 就幾聰明嘅，其實佢就會根據咧嗰個地區或者地點咧，其實就幫你 sort 開咗咧嗰個地方咧會有機會出現嘅嘢啦，有機會出現嘅鳥種。咁如果你係用手機 app 嘅話咧，我轉頭會再講嘅。咁但係網頁版咧，你呢度都可以睇咗先。係啦，咁咧你會見到今日假設我喺簿仔或者手機 mark 咗一啲唔同嘅鳥種啦，咁其實咧你就按翻嗰個鳥種咧，例如同藍鶲啦、Perdita Flycatcher 啦，咁我睇咗2隻，我咪入翻2咯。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唔肯定嘅，真係好唔肯定嗰個記錄，我淨係純粹知道我見咗呢一個鳥種嘅啫。咁就好似 Anson 啱啱講啦，咁就打一個交叉，個交叉就係 X 咁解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係可以我哋希望大家咧可以提供到越準確嘅數量就越好啦。咁亦都幫助到研究人員去做一啲後續嘅調查嘅。咁你會見到咧呢一行咧咁長嘅鳥種咧係一啲比較常見嘅鳥種嚟嘅。但係話唔係，今日好彩見到一啲比較特殊嘅鳥種嘅，特別啲好少嘅鳥種嘅。咁呢一度咧，當你喺清單揾唔到，你可以撳右邊呢個框框嘅，叫 Show Rarities 啊。Rarities 就係一啲比較稀有嘅鳥種啦。咁你可以嘗試喺呢一度揾翻嘅。
又或者啦，你唔想慢慢拉嘥時間嘅，我直接打個名得唔得啊？係可以嘅。右上角有個叫 Jump to Species 嘅，咁你可以打翻個鳥種嘅名啦，咁佢會自動去跳到去嗰個鳥種嗰一欄嗰度噶啦。咁啊亦都咧當你輸入咗鳥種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右手邊咧有時有個有個叫 Add Details 嘅，咁可以俾你咧輸入翻一啲額外嘅資訊嘅，例如係俾你補充翻一啲佢嘅年齡啊、男仔女仔啊、亦或者係你嘅一啲叫觀察嘅記錄嘅描述咁樣啦。咁啦，好，當你撳完輸入晒所有嘅鳥種之後咧，咁就右下角咧會係變咗你頭先啱啱 Anson 有提及過嘅呢一個係咪你嘅完整清單咧？咁咩係完整清單？啱啱阿 Anson 講過啦，我就唔再提及啦。咁假設我今日進行咗一個純觀鳥嘅活動嘅，咁我好確定我睇到嘅鳥種係幾多啦，數量係幾多啦，咁我就撳 yes，跟住再撳 submit 即係提交啦。好，咁去到下一步啦。有時咧，你可能會見到咧，佢要你解釋嘅。咁點解會出現呢個狀況咧？有機會咧，可能我去到某個地區，我見到一啲特別稀有嘅鳥種，或者嗰個鳥種咧，佢有咁龐大嘅數量咧，係好唔尋常嘅。咁所以咧，系統咧會有一個叫自動防衛系統嘅。咁佢就唔想一啲可能大家叫手民之誤輸入錯咗或者輸入多咗嘅數量嘅資訊咧，咁就去叫混亂咗嗰個資料庫啦。咁佢可能會要你解釋嘅。咁解釋啲乜嘢咧？例如話啊，我見到一啲比較稀有嘅鳥種嘅，咁你可以嘗試將你嘅觀察特徵寫喺呢一度啦。咁當你越詳細越好嘅，例如係佢嘅外表係點樣啊，佢可能幾點出現啊，飛咗去邊個方向啊，諸如此類咁樣嘅唔同嘅行為特徵描述，你都可以越詳細越好咁樣寫喺上面嘅。咁啊，呢一個亦都方便翻咧唔同地區嘅 reviewer 咧去審批你嘅記錄嘅。咁當你完成咗之後咧，你可以撳右下角呢個 complete 啦，完成，跟住再撳右下角成張清單嘅右下角嘅 save 去儲存呢個記錄嘅。咁好啦，我順利交完成張清單啦。咁咧，其實你就會見到佢會俾翻一個叫 checklist 你review 下你究竟有冇入錯咧？咁大家亦都可以碌一碌，你會見到咧上面呢一個深綠色呢一欄咧，就係你今日所睇嘅鳥種啦，睇咗幾多啦。咁右邊亦都有咧數量嘅，即係22種啦。我今日睇咗，咁隻數咧係睇咗129隻雀仔咁樣嘅。咁咧喺呢一個頁面上面咧，其實仲有一啲功能你可以做到嘅。咁包括咗咧，啱啱話我今日同好多朋友一齊出去睇雀嘅喎。咁你見到我呢度 Canny Plan 啦，咁然之後我有同5個朋友一齊出去睇雀嘅。咁其實我可以喺呢度咁 share 翻我嗰個 checklist 俾佢哋嘅，咁唔使6個人一齊入 checklist 咁麻煩嘅。咁咧右手邊咧亦都係啦，啱啱 Anson 都有提及過啦。希望大家咧，如果有影相啦，又或者有錄音嘅話咧，咁都想大家可以提交翻啦，亦都係 for 自己嘅一個叫記錄嚟嘅。咁點解咁講咧？我轉頭會再補充下嘅。咁姑且啦，你可以見到呢度 Add Media， 你可以撳咗先嘅。咁後續咧，你有相同埋錄音咧，你可以 upload 翻上去嘅。好，咁講咗嗰個分享清單先啦。分享清單咧，你會見到當我撳咗 share 之後咧，我會見到一啲我嘅朋友嘅。如果咧你係第一次同嗰位觀鳥者出去睇雀嘅話咧，你可以輸入翻佢嘅帳號嘅 user name 嘅。咁所以頭先點解話盡量建議大家用翻英文數字去輸入咧？如果唔係咧，有啲朋友咧打中文有啲麻煩嘅話咧，咁濕滯啦。咁你真係要打翻 exact 嘅中文嘅。咁如果係英文都要注意嘅，因為大細街咧係一定要跟足佢個 user name 你先揾到佢嘅。OK 嘛？好，咁當我撳咗之後咧，咁你下次咧佢就會喺你下面嗰個叫聯絡人清單㗎啦。咁你唔使再重新輸入一次嘅。咁你就揀翻你想 share 俾邊個啦，記得撳下面嗰個綠色嗰個掣 share checklist。咁咧喺網頁版咧係比較容易啲做到呢件事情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用 app 你想 share 清單嘅話咧係有啲巧妙嘅，我轉頭會再講嘅。好，咁撳咗 share 之後咧，咁你就會翻去頭先上一頁嗰個頁面啦。
好，咁講埋啦，add media 啦。頭先大家仲記得啱啱嗰個右上角有個綠色掣嘅，咁啊俾大家加相啊、錄音啊咁樣嘅。咁當你撳咗之後咧，你會去到呢一個頁面嘅。咁你會睇到咧，今日你觀察咗嘅物種啦，咁你就按翻你嗰個物種咧去加你嘅相片或者錄音啦。咁只需要咧撳嗰個物種右手邊有個叫增加影音嘅，英文 add media 啦。咁你撳完之後咧，佢會俾你揀翻相應嘅相同埋錄音咧，你 upload 上去嘅。例如啦，最底呢一個，我睇咗一隻紫水雞嘅。咁我今日影咗相啦，咁我可以撳增加影音 upload 翻呢一張相，你見到佢 upload 緊嘅。咁啊，佢 upload 完之後咧，你就唔使理佢噶啦，撳右上角完成就可以噶啦。咁咧撳完成，其實都會出翻去頭先嗰個頁面嘅。好，咁啊，再介紹下啦，基本應用咧就係咁樣嘅啫。咁啊，大家咧如果要睇翻你嗰個我曾經嘅eBird 嘅清單咧，其實可以撳翻右上角，你會見到有我的 eBird 嘅，或者英文係 My eBird 啦。咁你會見到咧，點解我頭先話eBird 其實係一個好方便嘅資料庫咧？其實就唔姑勿論佢係咪一個叫公民科學平台都好啦，咁佢其實係一個幫到自己去整理一個觀鳥資料嘅一個好用嘅平台嚟嘅。咁啊呢一度啦，你會見到呢一行，我框住呢一行，其實咧你可以就翻咧我喺唔同嘅地區或甚或乎全世界啦去做一個睇翻你自己嘅觀鳥記錄嘅。例如你全世界我會睇到我 total 我睇咗幾多種雀仔咧。右手邊我 total 交咗幾多個清單咧，你都可以按地區去揾翻你之前觀鳥嘅記錄出嚟嘅。咁所以咧，有時當你觀鳥觀得多嘅時候咧，你可能我唔記得咗7年前我去肯亞嗰一次我睇咗啲乜嘢雀仔咧，其實你可以揾翻出嚟嘅。咁啊eBird啱啱補充多少少啦，其實有一個好好嘅記錄叫幫你整合一個資料。同埋咧可以 keep 住你嘅資料咧與時並進嘅。咁因為可能以前大家觀鳥觀得耐嘅朋友仔咧，你可能用Excel 又好，自己手 mark 又好咁樣，咁佢唔識幫你自己更新嘅。如果假設有啲鳥種佢可能分拆咗啊，或者任何嘅鳥類資訊分類學上有任何嘅更新嘅話，咁都要你自己手動去做嘅。咁但係 eBird 呢一個資料庫咧，其實佢會自動幫你更新嘅，咁所以就幾方便嘅一個叫資料庫啦。咁好啦，再介紹一個比較高階少少嘅玩法啦，咁就叫賞鳥紀行啦。咁英文係 eBird 嘅 Trip Report。好，我會唔會講得太快咧？Chat box 有冇朋友有問題，或者現場嘅朋友有冇問題先？呢一度好，暫時冇。咁有任何問題就隨時可以發問啦。如果冇問題，我就繼續啦。咁講到呢個 Trip Report 啦，咁啊，亦都係咧，大家會見到右上角有個我的 eBird 嘅。咁當你撳完我的 eBird 咧，你會見到左手邊咧藍色嗰度有一欄嘅選項嘅。咁有一個叫賞鳥紀行啦。賞鳥紀行或者 Trip Report 係點樣用嘅咧？其實佢就可以幫你咧 group 埋多個嘅觀鳥清單啦。即係假設話啱啱講嘅觀鳥清單，其實都只係一次性嘅。咁可能係一日啦，一日嘅觀鳥記錄咁樣。咁但係假設啦，我嚟緊會去日本旅行喎，咁我去日本唔會即日來回㗎啦。咁我可能去多過一日嘅時候，咁要點算咧？我又想好 specific 咁樣知道我去呢一個 trip 其實我總共有啲咩收穫咧？乜嘢雀仔對我嚟講係新嘅咧？咁其實你可以用呢一個功能嘅。咁好啦，當你撳咗賞鳥紀行之後咧。首先咧，你會見到咧，你如果之前有玩過呢一個 Trip Report 嘅話咧，咁其實即係叫曾經製作過 Trip Report 嘅話，你可以揾翻以前所有嘅 Trip Report 去睇翻嘅。咁就喺下面呢一欄啦。咁我可能去咗唔同嘅地方，咁我可以 click 翻嚟睇啦。咁我唔係我全新第一次玩呢個 Trip Report 嘅，咁我就可以撳翻右上角嘅一個叫創建賞鳥紀行啦，又或者係 Create Trip Report 啦。咁我撳咗呢個掣之後咧，會發生咩事咧？亦都係一樣啦。系統係需要你咧去輸入翻一啲基本嘅資料嘅，例如咧你成個 Trip Report 嘅名稱啦。咁多數咧我都會按可能年份啊、日期啊，又或者你去邊度咧去俾翻個名佢嘅。假設啦，我去沖繩咁樣，咁我會打翻可能 Okinawa。
跟住年份啊，或者甚或乎日期都得嘅。咁下面都會有日期俾你打嘅。咁啊呢一個日期咧，最好咧希望大家就審慎啲去輸入翻一個正確嘅日期啦，因為咧佢系統就會好聰明咁樣咧幫你去收集翻咧你喺呢個時間呢個時段入面嘅所有嘅記錄清單咧，佢就會幫你做一個叫總結嘅。咁所以話啊，例如我10月10號出發嘅，我10月20號翻嚟嘅，咁就麻煩你要打翻10月10號係開始啦。咁可能咧，如果你話啊，我係好 hardcore 嘅，我係10月10號嘅12點，我會到冇啦，下午1點我到沖繩啦。咁我喺之前咧，我朝早我仲會去觀鳥嘅喎，咁樣咁麻煩你打翻開始時間係要打翻下午1點喎呢度。係啦，結束時間亦都一樣嘅，咁啊要輸入翻比較精準嘅日期同時間啦。咁下面咧亦都有咧你想俾邊個睇到啦？咁啊有唔同嘅一個選項可以俾大家睇翻嘅。好，咁啊，當我輸入晒呢一啲基本資料之後咧，右下角有個創建賞鳥記痕，佢應該會着咗綠燈噶啦，到時。好啦，咁咧當我創造咗一個叫賞鳥記痕之後咧，中間其實應該仲有一個步驟嘅，佢會問你咧你想 save 邊一個清單嘅。咁咧，但係因為假設咧，你係未出發之前咧，其實你冇任何清單噶嘛，你就咁剔咗所有嘅賞鳥清單咧，佢會幫你自動收集嗰個日期嘅呢個時段入面你所提交嘅記錄清單嘅，咁我會幫你做一個整合嘅。咁但係話我唔係喎，我調翻轉嘅，我去咗噶啦已經，咁我而家翻到去屋企，我先慢慢整翻一個 trip report 嘅，咁都一樣嘅。你可以揀翻咧你所嗰個時段提交嘅清單啦，咁你可以手動揀又得，一次過撳晒所有清單都可以嘅。咁我撳完清單之後，即係揀完所有清單之後咧，你會得到一個乜嘢嘅結果咧？你就會得到一個叫整合嘅清單啊。咁咧你可以見到嘅，例如我去咗肯亞啦咁樣，咁我咪俾咗個名佢嘅，我去咗肯亞啦。咁你會見到咧嗰個日期啦、年份啊、去咗幾多日啊咁樣，咁佢都會清楚 show 出嚟嘅。但係前提係你要打得啱啊個時段。咁咧你會見到右手邊有個大地圖嘅，咁個大地圖咧就會顯示翻咧你交 checklist 嘅地點喺邊度嘅。咁例如啦，呢一個幾方便嘅，即係因為我比較記憶力比較差啦，我成日都去完，可能過咗2年之後，我唔記得咗實際上我係去咗邊一個地點嘅。咁其實佢會幾方便咁樣 show 翻俾你睇咧，你喺呢一個地區或者國家其實去過邊一個點咁樣嘅。好，咁下面啦，下面咧就會幫你咧做一個叫 summary 嘅。咁例如啦，你成個旅程入面其實你睇咗幾多種雀仔咧？咁你會見到啦，可能睇咗300幾種雀仔嘅咁樣。咁下面咧比較重要嘅，你可能會見到咧唔同嘅鳥種啦。咁但係下面有啲鳥種隔離有個藍色剔剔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for 你自己咧嘅個人觀察記錄嚟嘅。藍色剔剔即係代表咧你從來都冇見過呢一隻雀仔嘅。今次嘅旅程咧，呢一隻鳥種咧係對於你嚟講係一個新嘅鳥種啦，或者 lifer 啦，我哋叫做。咁上面呢一行第二個箭嘴你會見到我 total 咧成個 trip 咧我會睇咗幾多種對我嚟講係新嘅鳥種咧？可能327種啦，入面有305種係我嘅新嘅，從來都冇記錄過嘅雀仔嚟嘅喎。咁真係好收穫豐富啦咁樣。咁呢一個清單都可以俾大家咧去睇翻咧你曾經睇過啲乜嘢鳥種啦。咁左邊有一欄數字就係嗰隻嗰個individual 嗰個個體嘅數，你睇 total 睇咗幾多隻啦。咁右邊咧你會見到有一排綠色嘅好細嘅 logo 嘅。咁你可以咧撳翻呢一個綠色 logo 咧去睇翻咧，你究竟係邊一個地點、邊一張清單嚟記錄呢一個鳥種嘅。有時候可能我手殘記錄錯咗，咁你可以去翻呢一啲清單去做修改嘅。OK 嘛？好，咁網頁版大概可以教到大家咁多啦。咁咧跟住落嚟咧就我估係大家比較常用啲嘅手機版啦。咁手機版咧首先咧 iOS 同埋 Android 咧都有佢嘅app 可以 download 翻嘅，咁大家都可以 scan 翻呢個 QR code 去用啦。咁尤其是提多提咧我相信有一部分嘅朋友係嚟緊會參加觀鳥比賽嘅。咁觀鳥比賽咧我相信大家唔會抱住部電腦出街㗎啦。咁所以咧 app 咧係比較常用啲嘅。咁大家要留意啲聽呢一個功能。好，
咁啊，我相信頭先 Anson 都俾咗 link 俾大家去 download 嘅，咁啊，我呢度就略過啦。如果有需要嘅朋友，我哋轉頭再俾翻個 QR code 俾大家 scan 啦。咁啊，手機版咧嗰個用法比較簡潔啲嘅。其實咧，當你叫註冊咗個帳號之後咧，你入到呢一個頁面咧，你會見到得幾粒掣嘅啫。咁啊，當我需要去提交一個記錄清單啦，咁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左下角有個提交嘅，撳咗提交之後，你會見到呢一個頁面嘅。咁如果你話啊，我去到安西，去到現場呢一個地點啦，我要開始記錄啦，咁咧建議大家開翻記錄軌跡嘅，亦都建議咧，尤其是係真係會去參加比賽嘅朋友，嗰日咧記得帶尿袋，因為咧開住呢一個 GPS 咧，有時係比較食電啲嘅。咁啊，希望大家就叫長入長有啦。咁啊，但係記錄軌跡有個方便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好詳細記錄你究竟行咗幾遠啦，去咗邊度啦，你嘅路線係點樣嘅，咁就唔使咁麻煩，亦都後續你想 review 翻呢一啲記錄，會有個比較詳細啲嘅軌跡可以睇得翻咯。咁好啦，我睇唔明中文、英文咁樣點算咧？右下角有3點嘅，你可以喺入面揀翻你嘅相應嘅語言嘅。咁好啦，我做晒所有嘢嘅時候咧，咁我可以撳開始記錄啦。Start recording。好，咁去到下一步啦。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個界面咧都幾類似嘅。咁首先咧，亦都係啦，右上角你會見到呢個黃色點點啦。咁建議大家咧去揀翻一個相應嘅觀鳥地點啦。咩叫相應嘅觀鳥地點咧？當你揀咗之後，你會見到右手邊呢一個界面嘅。咁例如啦，我今日去咗米埔去觀鳥嘅，咁米埔咧，其實你會見到咧，我一打米埔，其實佢出現咗好多個米埔嘅細項唔同嘅地點嘅，咁你就揀翻相應嘅地點去create 一個 checklist 啦，咁就越精準越好啦，當然。咁好啦，當我打完啦，我揀完呢個地點，你篤佢一下，佢就會download 翻咧嗰一個地點咧，有機會喺嗰個時間或者時段內咧，相應嘅鳥種出現嘅。咩係相應嘅鳥種咧？你撳完嗰個地點之後，你會翻去左邊呢一個界面嘅。咁左邊呢個界面咧，你會見到咧有好多雀仔咧，可能有隔離有個紅色點點啊、冇點點啊、黃色點點啊，甚至乎有個 R 嘅字出現咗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頭先思安有講過咧，話呢一個紅色點點咧，可能就係好稀有啦，從來冇人提交過呢一個叫觀鳥記錄嘅鳥種啦。咁啊，黃色係有嘅，不過相對少見嘅。咁啊，如果你有個 R 嘅一個 logo 喺度咧，嗰個係代表 rare 咁解嘅，咁就係一個比較稀有嘅物種嚟嘅。咁多數咧，如果你係真係見到嘅話咧，咁系統都需要你有個簡短嘅解釋嘅。咁好啦，咁亦都係啦，手機界面咧幾好用嘅，我覺得，因為咧左手邊咧你會見到個鳥種隔離咧有個加號嘅。咁你慢慢拉啦，你可以咁樣選擇拉嘅，拉完之後咧，你見到嗰個鳥種你就撳一下，就代表一隻咁解嘅，係啦。咁你見到幾多隻就撳幾多下啦。但係咧話我一次要見到120隻，我冇理由篤佢120下噶嘛。咁你可以揀翻嗰個相應嘅鳥種去做處理嘅。點樣揀咧？睇下先啊。講多樣嘢先啦。或者咧，你唔想慢慢碌嘅，你想喺我直接打佢個名得唔得啊？係可以嘅。咁上面咧有個綠色嘅大加號嘅，你撳佢咧，你可以打翻嗰個名去揾翻嗰個鳥種嘅。好啦，啱啱講嘅加號啦，你篤佢一下就會加一隻啦。咁咧，如果你係見到好大量嘅，或者你係需要有任何嘅補充資訊嘅，咁你可以揀翻個相應嘅鳥種嘅。例如話我見到羅文鴨咁樣。羅文鴨係 falcated duck 啦，咁你可以篤佢一下，然之後咧，你會去到右邊呢一個界面嘅。咁假設啦，我嗰日好彩啦，我可能見到30隻羅文鴨咁樣，咁你咧可以喺呢一度咧直接更改數量嘅，你可以直接打30，唔使篤佢30下咁麻煩嘅。又或者啦，有時咧你係想加一啲觀察嘅資訊嘅，例如係啲咩咧？最常見嘅可能係我去到某個地方，我聽到嘅啫，某個鳥種。咁咧我想後續俾自己知翻啦，in case 自己可能唔記得嘅時候，我可能會打 heard 嘅，或者聽到咁樣，咁就慎防咧，可能我以後 check 翻個記錄，乜我睇過呢一隻雀仔嘅咧，
咁我可以撳翻呢一個鳥種去揾翻呢一個 remarks 嘅，咁我就知道我原來係睇過呢聽到嘅啫咁樣。又或者你有任何補充資訊啦，例如啱啱講嘅話，可能系統需要你去補充一啲個描述啦，可能你話你自己想補充飛咗去邊啊，一啲各項嘅細節你都可以加翻落去嘅。咁咧呢一度咧，亦都需要咧後續如果參加咗呢個觀鳥比賽嘅朋友咧，特別留意嘅，因為咧你撳咗呢一個咧。後面有啲規則咧，需要咧大家去喺呢一項入面咧輸入翻一啲細節嘅，例如你乜嘢咧？你睇到某隻雀仔有腳旗嘅，佢嘅腳旗 number 係啲乜嘢咧？又或者你需要選擇嗰個鳥種作為一個 bird of the day 嘅話咧，亦都需要喺呢度輸入翻嘅。咁啊，一陣間我會再提提大家。好啦，咁當我輸入好晒嘅時候咧，咁又變咗去到呢個叫分享清單嘅環節啦。咁假設我自己一個人嘅，咁我咪一個人撳提交咯。咁但係如果唔係喎，我有同幾個朋友一齊出去嘅，我想分享清單點算咧？呢度設計咧，你可以撳觀察者，跟住輸入翻有幾多個同行者同你一齊去觀察鳥種嘅。如果你需要分享清單嘅話，呢度必須要大過1嘅，即係2或以上啦。咁佢咧先會出現下面呢一個選項，分享清單級或者 share with 呢一個選項俾大家嘅。咁所以記得，如果你想分享清單的話咧，一定要撳1個人或以上，再撳分享清單。咁咧撳完分享清單之後咧，你會跳咗去右邊呢個頁面嘅。咁麻煩你咧又輸入翻之前嘅如果係新朋友你就輸入佢個帳號啦。如果唔係嘅，你之前有睇過雀嘅，你會見到下面有一堆人咁樣。咁其實你可以揀翻嗰啲人嘅。如果你真係同佢出去睇雀嘅話 ，OK 嘛？好，咁啊輸入完啦，咁我揀翻個我想同佢哋一齊睇雀 share 嘅 list 嘅人啦，跟住我撳完成。你又會跳翻去左邊嗰個頁面㗎啦。咁左邊嗰個頁面咧，又係一樣啦。呢一個係咪你嘅完整嘅記錄清單咧？是就撳是，否就撳否啦。下面咧亦都會俾你重新睇一次啊！我究竟觀察咗啲乜嘢鳥種咧？如果有錯嘅話，你就撳翻左下角嗰個上一頁，你可以翻去更改嘅。如果你確認一切都冇錯啦，咁你可以撳翻右下角嘅提交，去交翻嗰張 checklist 嘅。去到呢一步為止咧，你就叫交咗一張 checklist 㗎啦。去到交咗 checklist 之後咧，你可以喺個 app 嘅底部左邊第2粒掣，你會見到記錄清單嘅。上面有提交，即係已經 submit 咗嘅清單啦。咁你可以揾翻之前所有嘅清單去睇或者更改嘅。但係唔係喎，我假設啦，好不幸地，我嗰日冇帶尿袋，冇電，我輸入途中我冇電，佢熄咗機，點搞啊？唔使重新輸入嘅，你只要有翻電之後咧，你去翻尚未提交嘅清單，佢會幫你 save 咗嗰張 auto save 咗嗰張 list 嘅，唔使擔心。咁但係記得啦，你去到 unsubmitted checklist， 即係尚未提交呢度，你都係要加翻晒你之前嗰啲鳥種啦。同埋補充翻相應嘅資訊，撳提交佢先算係你提交咗一張清單嘅。去到呢一度啦，去到呢一步，如果你係用 app 嘅朋友咧，有時話我頭先前面嗰一步喎，我想 share 俾朋友，我手快唔記得咗 share 點算咧？喺 app 咧係做唔到咧，撳翻嗰張清單即時 share 翻俾某個鳥友嘅一個功能嘅，咁係需要去到翻咧頭先嗰個我講嘅網頁版嗰度咧，做翻一個後續嘅 share 嘅功能嘅。點做咧？咁啊，大家翻到屋企之後咧，你又可以登入翻網頁版啦，撳翻 My eBird 我的 eBird， 去到你又會見到一抽嘅呢個選項嘅。咁第一個就係你嘅 checklist 啦，我的清單。咁你麻煩撳翻我的清單啦，咁你可以揾翻咧唔同嘅清單嘅。咁假設我今日去咗朗園睇雀咁樣，我唔記得咗 share 嘅，咁我揀翻相應嘅清單啦。撳咗入去之後咧，就會係一個好熟悉嘅頁面啦。咁係左上角啦，仲記唔記得有個 share 嘅功能？咁咧喺呢度撳翻咧，你就可以 share 翻俾各位朋友噶啦。去到呢，跟住有個小補充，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如果你咧未加翻人啦，你就網上版陣間再數多次啊，就係你撳翻佢啲 submit checklist 嘅時候咧，
你撳入去，跟住之後咧，你撳呢個咧 share 隔離嗰個掣，去到呢入咗去之後咧，就喺呢個網頁嗰度咧，見到自己有 checklist 嘅，跟住你可以喺依度咧再 edit 加翻人嘅，就即係其實用手機手機上網站，即係有一個方便啲就係你唔識到都係冇係，即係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係有另外個方法。或者網頁即係再手機上翻去網頁版嗰個。冇錯冇錯咁無論如何都冇辦法喺 App 度做翻一個 share 後 post sharing 嘅功能嘅。講就咁啊，你既可以用電腦啦，或者用手機上翻去網頁版去做翻呢一個功能嘅。咁好啦，亦都咧可以介紹多個功能俾大家啦。假設啦，我頭先話privacy 嘅問題啦，咁但係我一開始 setting 其實我唔想話我所有嘅清單都 hide 咗唔俾大家知嘅咁樣。咁其實咧佢可以個別嘅清單去做呢一個 hiding 嘅。咁但係咧都唔太建議大家去用呢一個功能啦。咁因為咧假設你 hide 咗呢一個checklist 之後咧，咁其實可能對於後續嘅可能科研人員啦，或者需要做一個資料分析嘅研究員咧，其實可能會有啲掣肘喺呢度嘅。咁佢可能未必睇到你嘅睇唔到你嘅清單嘅。咁亦都係對於呢個研究嘅鳥類保育嘅貢獻咧，就出少。去到呢，咁啊，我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有冇朋友有問題先？去到呢，有人有網上問題啦，就問請問官僚填 eBird 記錄嘅時候，如果回程行翻原路翻去，再見到同類雀仔，但唔肯定係咪同一批，係咪應該再記錄㗎？呢個情況咧就應該唔好記錄啦，因為咧我哋都盡量希望大家保守咁估計啲數字，唔好估多，所以通常都係建議大家，如果你行翻掉頭嘅話咧，如果你有啲新嘅嘢咧，可能冇錯。好咯，結論主要就係咁。所以咧當你見到同一種鳥種咧，你係回頭路嘅話，唔建議大家再加上去嘅，除非你真係見到一啲新嘅鳥種嘅時候，咁就一定要加啦。係啦，冇錯就係咁。仲有冇其他問題咧？開住 cam 嗰兩個。係啦，開住 cam 嗰兩位，冇錯。咁最後一個少少用 eBird 嘅心得咧，就係我諗好多人用嘅時候咧，跟住可唔可以去翻一個係有嗰個 checklist 電話版嗰個電話版係係依個係，即係就係我諗有好多人就會諗我應該係睇咗嘅時候入啊，定係睇完咗之後一次過入？呢個係好多人有嘅問題，所以呢個咧就係睇你自己，即係咧就係如果你覺得自己記性好嘅話，之後你又熟啲咗，你可以之後撳翻嘅。我係屬於記性唔好嗰一批嚟嘅，所以我係一路行咧，好似做 survey 咁樣嘅。咁我睇到邊隻，睇到幾多睇到咩嘢種，睇到幾多隻，我咪照撳咯。咁啊，一定唔會唔記得啦。係啦，或者有啲人就可能係每次見到一種就剔咗一先，跟住之後咧就入晒記錄晒啲見到嘅鳥種之後咧，最後完嘅時候，再入翻啲數字咁樣。係啦，所以係係啦，咁啊報係嘅，我哋好似我補充少少啦，就係呢個咧，即係簡單講就係我諗大家觀鳥咧都知就係，如果係好罕有嘅雀咧，你專登去揾佢咧，你實記得嘅，其實呢個難處就話，反而係啲好普通嘅雀由普通嘅雀又點樣記得比較準確啲咧？難處就喺呢度。咁所以就話你可以自己決定啦。普通嘅雀記得好啲嘅，咁就大家要俾啲功夫。真係你見一隻就 mark 一隻，見兩隻就 mark 兩隻，咁咧就永遠唔會記得嘅。事實上就話你睇完，譬如話你睇完半日獎啦，冇話全日睇完半日獎先至入翻幾多隻白隻零咁講咧，你一定唔會記得嘅。其實咁就所以呢個少少留意啊。咁但係你問我，咁我又話可以問翻我就白隻零個記錄，我記得咁準，個意義喺邊啊？又真係喎，個意義喺邊咧？咁就笑過人睇下，你中意好中意白隻零嘅當然係啦。但係喺科學上咧，你入得越準咧，當然越好嘅。但係你當係自己嘅觀鳥記錄咧，呢個真係靠你，即係你哋就自己決定啦。白隻零我記少幾隻，好似都唔係好重要嘅啫。咁係明白嘅亦都而現實咁樣講，好多時我哋做觀鳥記錄記漏記少幾隻咧，亦都經常發生嘅咁就所以就係啦。頭先有一句好重要嘅就唔好俾自己太大壓力你記到幾多就幾多，你自己中意點樣做就點樣做咁就係嘅。自從有呢樣嘢之後咧，
一睇著咧就好似成日攞住個手機嚟撳咧，好似有少少強迫症咁樣嘅。咁就睇自己嘅睇自己個習慣啦。所以個人決定佢啦。我補充多少少啊，因為咧頭先大家咧用手機 app 咧好容易就話哦，今日睇咗一種鳥種啦，咁我當係我有剔咗呢個鳥種咁樣，咁我就撳咗一，咁但係咧強烈建議大家咧，如果你真係你結果唔係睇咗一隻嘅話咧，咁記得要撳翻 X 會好啲，因為咧你如果撳咗一隻咧，就真係代表你淨係睇咗一隻嘅啫。咁所以 X 同埋一嗰個分別係有個分別喺呢度嘅，係啦。好啊，仲有冇問題咧？如果冇嘅，就多謝大家今日參加啦。係啊，最後都係一句就係大家最緊要用得開心，係 Happy 唔好 Birthday，用得太辛苦。冇錯。對你而為係好，多謝晒大家今日嘅分享就結束啦。咁 Andy 可以麻煩你停嗰個 OK， 好，係 OK，我哋就咁啦，唔該晒各位，好，好，拜拜下次再見，拜拜，拜拜。係。